調解可以解決嘅問題係好多嘅，我哋將佢分三大類啦。長者對於佢自己嘅財政上面啦，需要做一啲嘅安排啦。對於佢嗰個照顧上面需要有啲安排咧，同埋住宿。點解講住宿呢？就係佢嗰個照顧咧，可能係留喺屋企嗰度俾人照顧啦，又或者咧搬去屋企人嗰度接受照顧啦，又或者搬去院舍。咁樣喺呢三大類嘅範疇裏邊呢，佢哋咧都需要有一個決定嘅。而好多時喺呢一啲決定裏邊呢，佢同屋企人呢未必係可以達到呢個共識。咁而長者調解咧，就可以喺呢三大範疇裏邊咧，就幫助屋企人甚至上係咧就係幫助呢個醫院醫務人員啊、社工啊，或者係呢個院舍嘅人員咧，就係可以為呢個長者咧達成一啲嘅共識嘅。